好，跟住就去到第二條咯喎。咁啊，第二條咧就考翻關於咧個叫做指數變換嘅問題嚟嘅。咁我哋咧就需要咧對住呢一個叫做 m 4次 n 負1次啦，跟住出邊仲有個3次方夾住佢嘅，然後 over 翻咧就係 m 負2次方，出邊亦都有個5次方咁樣。對住呢個嘅分析啦，就進行一個嘅指數嘅化簡。咁當中啦就係話咧，我哋化簡完之後咧，亦都係需要咧利用翻呢個正指數咧去表示翻所有嘅指數嘅答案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處理咗分子同埋分母咧嗰個最出邊個次方先，分別就係將嗰個3次方啦，同埋呢一個5次方咧就處理咗佢先嘅，得唔得？3次方同5次方。咁啊，分子先啦。咁分子嚟講啦，如果我哋將個3次方咧就分翻俾個括弧入邊 m 4次同埋咧 m 負1次嘅話咧，咁我哋第一步咧就會有 m 嘅4次方咧就乘翻3次方嘅。咁啊，然後啦 n 嘅負1次方啦，咁我哋將個3次方分俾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叫負1乘3次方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跟住分母位置啦，分母位置嚟講，我哋有 m 負2次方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個5次方咧就乘翻俾呢個負2次方咧，咁我哋就會有 m 嘅負2次，就再乘翻5次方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就將個次方咧就做一個化簡，就 m 12次 n 嘅負3次方，然後就再 over 翻咧。m 嘅負10次方嘅，得唔得 ？m 嘅負10次方，留意得到就係話咧，而家咧分子分母大家都有一個底數係 m 嘅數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見到啦，一個 m 12次除翻個 m 嘅負10次方，底數相同，咁所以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就會將呢兩個數咧，呢兩個數就進行咧一個叫做指數咧相減嘅動作先嘅，咁即係話咧我哋下一步就會有 m 嘅12次。就減翻咧下邊呢個負10次方嘅喎，得唔得 ？m 嘅負10次方呢個嘅指數負10嘅對住佢嚟做減一次，好啦，跟住就再繼續乘翻 n 嘅負3次方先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跟住落嚟啦，我哋12次啦，就再減翻負10次嘅話咧，就呢個位置就會有負負得正嘅效果啦。咁所以最後尾我哋就會做到 m 嘅12次加10，即係22次方嘅22次方嘅乘翻 n 嘅負3次。好啦，去到呢一步，咁我哋都會發現得到就係話咧 n 嗰個指數咧係一個負數嚟嘅涉及到，咁所以咧我哋需要將呢個負指數咧就將佢轉翻做正指數嘅，咁所以最後尾我哋就會有 m 嘅22次方，然後將呢個 n 嘅負3次方變翻做正指數嘅話咧，佢就會變咗做1 over n 嘅正3次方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最後將個 m 22次乘翻落分子嘅位置度啦，咁我哋最後尾就會做到答案就係 m 嘅22次方 over 翻咧就係 n 嘅3次方嘅，得唔得先？咁到此為止咧，今日就完成咗第2題咧，呢個考關於咧一個叫做指數化簡嘅問題啦。